各位觀眾，想睇最新節目，請撳呢個鐘訂閱工聯熱話 YouTube 頻道啦。各位觀眾，歡迎收睇新一集《工聯熱話》。勞工處喺4月20號起優化工作暑熱警告系統，新增9個涵蓋港九新界新嘅監測站，當中咧有4個或以上達到某個級別咧就會發出警告㗎。所以今集工聯熱話就請嚟工聯會嘅副理事長、工聯職安健協會嘅副主席周思傑，以及咧就係顧問郭偉強。係啦，一齊嚟傾下咧香港嘅熱壓力工傷嘅情況。咁我先問下強先。咁啊，其實香港咧實施咗呢一個嘅工作暑熱警告之後咧，其實香港嘅熱壓力工傷嘅情況係點啊？首先在於壓力咧，其實大家都好關注，因為大家都話喂天氣越嚟越熱啦。咁另外大家都好關心點樣反映到出嚟。咁其實有咗呢個指數咧，係幫助大家去認識同埋了解個界線嘅。咁普遍嚟講咧，無論僱主啦或者係前線嘅工友咧，佢個意識都係增強咗。咁但係當然我哋遇到一啲難度嘅，即係話其實如果有工友喺工作期間，譬如地盤猝死，究竟點樣歸類呢？咁佢同中暑有冇關呢？其實如果要十足十同中暑拉上關係呢，其實個案就唔多嘅。咁因為可能每個人嘅體質啊，或者佢家族嘅病史都唔同，咁所以呢，其實你話就個案上呢係好難做一個統計，因為政府自己都好難統計到究竟有啲猝死個案屬唔屬於同熱壓力有關，咁所以其實喺具體個案上面咧就未睇到一啲具體嘅數字或者改善嘅，咁但係意識提高咗係大家都贊成認可嘅。咁但係就早前啦就政府咧就已經係優化咗呢個工作暑熱警告啦。咁其實呢一個實施之後咧，會唔會對工友有幫助咧？阿思傑？絕對係會有幫助嘅。其實喺當初實施嗰陣時咧，有彈出彈入嘅情況啦。咁運行順暢之後咧，我哋業界其實包括我哋工會啦，都協助做咗一個簡化版嘅一個暑熱指數嘅警報系統咁樣。咁依家最新嘅增加咗去到10個啦嚇。咁我都睇過嗰個範圍咧，其實都涵蓋住係全香港嘅個分佈其實都幾均勻嘅。過往咧就即係工友有投訴咧，就係話嗰個體感有啲滯後啊，因為佢淨係得一個點嘅啫。咁即係可能佢喺京士柏佢嗰個點啦，但係我哋喺新界嗰邊係可能好熱嘅，咁就有個滯後嘅情況。咁依家咧當然你涵蓋多咗之後咧，嗰個滯後情況我諗係會有所改善。其實對於大部分地盤咧都冇依照呢一個嘅警報嘅建議啦。其實最主要你覺得個障礙喺邊度？應該咁講，我諗咧即係有咗呢個警報系統之後咧，我諗即係喺地盤嗰個安排上會好咗好多嘅。即係譬如飲用水啊，或者一啲即係設施啊，遮陰遮陽嘅一啲設施啊，一啲個人防護嘅設施，嗰啲係有改善同埋多咗嘅。但係實際上係唔係即係我哋有警報之後就可以1個鐘頭有15分鐘休息啊，或者半個鐘頭休息啊？呢啲咧據我哋嘅了解嚇，基本上90%以上咧係執行唔到嘅。當然呢個係有佢實際嘅困難喺度嘅。因為即係我哋有啲工序咧係真係做緊嗰陣時咧係即係停唔到嘅。另外咧呢個咧其實依家都仲係一個指引嚟嘅啫，並不是一個法例。喺執行起上嚟咧，我諗即係地盤只能夠係盡量做到最好嘅啫。當然我哋都了解就係話如果工友喺特定嘅情況之下，佢覺得唔舒服咧，其實佢稍事休息咧，我相信即係都唔會有人話佢嘅。但係咧，如果喺比較長嘅時間上邊咧，工人自己都有壓力。
嗱，因為頭先都有睇過一個字眼叫做體感啦，因為工人喺地盤裏面做嘢，其實雖然佢新增咗監測站啦，或者係過去其實人體咧感受到個熱壓力咧，其實係叫做都非常高嘅，尤其喺地盤裏面，因為冇瓦遮頭啊嗰啲啊嘛。咁啊，所以其實如果而家優化咗啦，佢亦都去即係有啲唔同嘅監測點啦。亦都可能喺實際地盤有啲操作，有啲工種上咧，其實應該點樣可以配合咧，會更加好咧？我諗即係體感呢樣嘢咧，就好直接嘅一個體驗嚟嘅嚇。咁雖然我哋依家有10個監測點啦，但係咧，因為每個地盤嘅情況都唔同嘅嚇。譬如佢嗰個地盤咧係好開闊、好開曠嘅，或者佢係一個室內嘅，或者佢係一個高層嘅，個樓宇嘅高低啊，當時嗰個地區嘅風向，其實都影響到個工友嗰個體感嘅。喺地盤裏邊咧，我諗即係點樣去幫我哋啲工友去規避呢個即係熱壓力咧咁樣。我諗我哋工序嘅安排就可以即係一個部分啦嚇，但係工序嘅安排咧，有時都受到我哋嗰個工程嘅進度去影響嘅，都唔係話最有效嘅方法。我諗目前最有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嗰個PPE，即係我哋個人防護設施。反而我建議咧，就係話政府其實我哋應該投入多啲一啲研發啦，喺我哋一啲嗰個個人防護設施裏邊咧，係咪可以多啲支援我哋嘅工友啦嚇？包括技術啊，或者係包括一啲財務方面，因為好多時咧，依家我哋啲工友咧都要即係如果佢要額外嘅一啲防護設施都要自己購買嘅嚇，因為始終咧依家似乎我哋嗰個極端天氣似乎係不可逆轉㗎嚇，咁我哋未來點樣去幫我哋啲工友咧？呢方面我哋應該去多啲去諗下。嗱其實當一啲嘅警告發出之後咧，咁啊其實僱主咧應該最低限度咧實施邊啲嘅措施咧？咁阿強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分享俾大家？我諗其實剛才阿施傑興都提過㗎啦。最重要係遮陽遮陰啦、通風啦、散熱啦。咁啊，大家會見到而家有職安局、勞工處都有啲風扇背心啦。咁啊，另外就現場可能即係香港唔知做唔做到啊嚇，即係其實喺其他地方就話個，如果係棚架嘅話咧，棚架可以有灑水，都可以降溫嘅，即係又可以防火又可以降溫啦。咁另外就係現工作地方要有水飲啦。咁呢啲都係會幫助到嘅。咁啊遮陽遮陰就真係好重要，因為大家都會感受到嘅太陽直射嗰個溫度同埋有陰嘅情況底下，個溫度可以爭幾度嘅。咁呢啲都係要大家留意。咁但係都係要提醒工友啦，就算有警告同冇警告都好啦，其實佢都可以喺自己嘅工作地方做一啲量度。咁如果發現有唔妥嘅話咧，可以上報俾管工，等管工咧去做一個決定，同埋留個記錄咯。除咗阿強嘅建議之外，阿施傑，你認為工友又點樣可以更加好保護自己咧？我諗即係依家我哋即係喺嗰個睇到咧，有好多唔淨止係建造行業啊，我相信一啲清潔啊、保安啊嗰啲行業都係嘅。我哋見到咧，其實嗰個猝死嘅情況咧係上升咗。咁當然呢個咧同嗰個熱壓力係有關係啦嚇，咁亦都對本身嗰個身體狀況都係好有關係嘅嚇。尤其現代人咧，其實嗰個飲食習慣啊，尤其廣東人啊，嗰個飲食習慣可能都係比較差啲啦。我諗要即係首先第一樣，大家工友啦除工餘時間真係要多啲做運動，去做翻好自己嗰個身體嘅情況啦。第二咧就係話喺工作嘅時候咧，我諗唔好怕醜啦嚇，即係要出聲。如果覺得自己有唔舒服啊，或者係一啲設施唔到位啊咁樣，其實應該及時出聲向我哋嘅管理嘅團隊提出。咁我相信咧即係大家夾住嚟做咧，相對係會減少呢個風險。係啊，工友都即係最緊要好好保護自己啦。如果真係唔舒服，就最好揾附近嘅一啲管工咧去講下即係休息一陣咁啊，或者係適當嘅休息咧去保護自己。咁啊，另外就喺未來又會有邊啲嘅優化建議咧，仲可以提出下㗎？
係，咁啊當然其實都感恩嘅，因為我哋最早喺立法會就講，喂得1個點嘅數據太少喎，香港其實都好大㗎嘛。咁啊而家增加咗監測點咧，我哋歡迎嘅。咁但係仲有啲咩可以做細啲咧？頭先我都講過，譬如其實每個地盤佢嘅工作環境都會有唔同嘅嚇。譬如係當風啊，或者係翳焗啊，已經可以爭好遠。咁所以其實最理想咧，就係有個清單咧，就係每個地盤喺開工之前都根據個清單咧去做一次評估，究竟熱壓力嗰個風險有幾大？咁呢個係最理想、最細緻、最精準㗎啦。咁啊呢個希望能夠推動啦。另外第二咧就係一個法例嘅保障啦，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係一個指引啦。咁啊其實如果萬一跟得到就梗係好啦，但係如果萬一有事出咗嘅話咧，其實都係即係個工友又傷心啦。另外就喺政府嘅角度就話佢究竟最尾算唔算係工傷咧，都有排拗。所以其實我哋都希望有個法例嘅保障，真係將中暑呢一個咧列入去一個工傷嘅範疇入邊，咁令到僱主個執行力加強。因為頭先大家都講咗擔心個執行力唔夠強。咁啊，另外就希望有科技啦，科技監測係最精準㗎啦。咁係咪可以有啲儀器可以做一啲實時啊現場嘅監測，令到每個工友都得到應有嘅保障？係啊，咁啊，所以舒適嘅環境工作咧，對於前線嘅工友係可以能夠有效咧去完成嗰個工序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同時間咧如果當有不適嘅時候咧，都必須咧係要揾周邊附近嘅一啲管工咧，就去提出避免咧就係自己又即係身體受到傷害啦，又導致可能如果出意外嘅時候咧，又可能成個地盤又會有停工嘅狀況。咁啊，所以咧其實環環緊扣之下咧，無論係工友或者係地盤嘅一啲嘅負責人啦，以至到咧係承建商好或者係政府嘅相關部門咧，都要咧係適當去協調咧處理成個嘅熱壓力嘅一啲工傷情況㗎。好啦，我哋今集工聯熱話又嚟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